晴朗嘅一天啊！今日要離開嘉義，往南去高雄，全程大概又係100公里左右。不過要專心同呢啲電單車周旋啦。再見，食個早餐先。完咗呢個北迴歸線啊，可唔可以唔好再食個蛇字啊？終於都見翻啲單車喺條路上面，食一陣流先，謝禮。諗住食下氣流啦，點知佢仲食翻我轉頭，真係離譜啊！啲後生仔。40幾公里之後咧，就準備進入呢個台南啦。好熱啊！taco 先。參觀孔子廟啊！好啦，食完嘢之後，參觀完嗰啲咩寺廟啊之類之後咧，我哋就離開台南市，依家就直奔高雄。近高雄啊，就會好近個海啊！呢幾日都應該會係見到海多嘅應該。去到高雄啊！10幾公里就到高雄啦，完成今日嘅旅程。講完咗一日嘅路啊，夜晚喺高雄，而家去緊夜市，諗住食個天使雞排。先個旅館個小哥都問我係咪踩單車環島，咁我係，跟住佢話身為台灣人嘅佢啊，都冇諗過要踩單車環島，因為實在太攰。咁我話都好正常嘅，因為你唔中意踩單車嘅話，根本唔會做呢樣嘢咯。其實我心諗，就算中意踩單車，其實都正常都唔會做呢樣嘢，因為中意踩單車都覺得好攰。去到第4日，我都開始已經覺得有啲厭。超多人呢，好熱鬧啊！瑞豐夜市啊，哇！天使雞排嘅人龍長到爆啊！